我唔知你系唔想记得，定系真系唔记得以前嘅嘢。 想你陪我去日本耍咗佢嘅骨灰。阿文轩，有冇人话过你似你妈咪啊？咁你记得佢啲咩啊？食布甸，踩单车。其实佢先系我监仔，我以前写好多 melody 咧，我系俾佢听先嘅。好好听。 第时想做个音乐人。喂，嗰首歌点啊？你想点啊？即系话你苏星华个名咧，写唔多几多年噶咋？我想唔玩。你可以嬲个世界，你可以质疑你自己，但系你一放弃就乜都冇晒。 见过张女的，苏星华，你可唔可以帮我去揾苏星华？